Hello，大家好。大家裝修有冇諗到你自己間屋預算裝修幾多錢，同埋點樣裝修嘅風格呢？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概念啦。如果你冇呢個概念，可以致電俾我哋公司，提供唔同嘅方案俾你參考嘅。比如而家我哋將嚟收樓嘅啟盈苑啦，同埋就嚟抽籤嘅盛智苑同埋匯禧苑、御峰苑等等嘅新樓盤，亦都可以參考我而家企喺呢度現場嘅呢個大單位兩房嘅居屋單位，亦都可以講498尺嘅居屋單位嘅。咁李小姐首先嚟介紹呢間，介紹下呢個居屋單位係做咗啲咩嘅設計，同埋佢有咩特別之處嘅。咁呢間係做咗一間全部用牆板嚟封晒所有牆身，見唔到右手位置嘅。咁咪做咗兩房設計啦。咁由入門位置可以睇翻呢個位係獅子櫃位啦。咁獅子櫃位呢度當然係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組合。第一，你中意玻璃嘅設計可以要，唔中意門板設計亦都可以要，再唔中意異形門板亦都可以。咁當然呢啲櫃多功能設計，多功能空間儲物量可以做到你嘅要求啦，同埋做到高矮肥瘦都得嘅。因為有高身嘅櫃可以裝你屋企有啲特別嘅，譬如抽濕機，啱啱打開咗個櫃睇到啦。咁另外吸塵機亦都可以嘅。咁可以望一望呢邊呢個房係我哋兩房設計之中嘅其中一個。咁呢啲牆身同埋每一個位置，我哋係利用咗所有嘅板材同埋所有嘅配色同埋唔同造型嘅做法，去做咗呢間屋嘅設計出嚟嘅。咁其中呢個房個門口特別大嘅，2米嘅差唔多。咁呢度可以做咗一個高身櫃，係比較大嘅。嗱，當然呢個位置就相當於差唔多2個門口嘅位置啦。咁呢個房可以睇下入邊呢個設計係一個5尺床嘅設計，嗱，好靚喎！床頭靠山呢個位置，床頭做咗燈帶，係啦。咁呢啲位衣櫃並排過嘅，成 set 嘅。咁可以睇翻每個位置衣櫃唔少，係啦，同埋書台呢邊可以轉翻過嚟，呢度書台位置係做咗 L 型。轉翻過嚟呢度，呢個位置係平咗窗台位嘅。呢度做一個係做咗一排矮身嘅儲物櫃嘅。咁呢啲櫃亦都可以做到，同埋裝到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出翻嚟嘅廳呢邊啦，咁呢個位置我身後啦，見到哇，呢一組櫃特別靚，特別好睇，又特別好用，又實用，哇，又有酒飲。我都想同屋主飲下酒啦，見到佢啲酒咁多支，我都口水流啦。